歡迎大家睇呢個東岸生活誌。咁我而家喺加拿大嘅東岸啦。前幾日我係已經做過片啦，咁就呢個加拿大嘅自由黨嘅政府咧就宣布咗幾件事，一個咧就係佢哋所謂嘅Sovereign Wealth Fund， 咁呢個國家主權基金咁我已經話過啦，即係人哋啲主權基金咧係用 surplus 財政有盈餘，就將嗰啲盈餘就抌咗落去。咁而家咧，但係加拿大咧就財政係有大赤字嘅，仲要借多啲錢咧嚟搞呢個主權基金，咁掂唔掂咧？係真係唔知我只可以話唔知啦嚇。咁同埋咧喺琴日嗰個叫 Spring Statement 即係話喂，而家我哋加拿大國家聯邦嘅財政狀況係點？咁就公布咗咁有其他嘢㗎又話有60幾億嘅抌落去做 skills trades， 咁呢個咧就當然係真係需要嘅你如果而家你話要叫人嚟同我裝下電線從頭嚟整個電線起屋呢啲啦，你就真係慢慢有得俾你等啦唔單止係人工好高啦，根本咧就你俾得起錢啦，嗰啲人都未必嚟得到，係真係唔夠人手用。咁呢啲係即係你家庭啦，咁但係工業咩 machines 乜嘢燒焊呢一啲嘅技工咧係真係好難請噶咁唔夠人手，抌多啲錢落去訓練呢啲人咧，係即係喺我嘅角度嚟講係真係需要嘅，尤其是國家要做建設嘅時候咧，冇咗呢啲人咧係見乜鬼切但係咧就喺香港人嚟呢度做移民嗰啲咧就唔會睇得呢啲職業起㗎，好多人咁所以咧就好，我喺喺個 post 嗰度咧，好多人咧就喺其他啲 post 鬧我，喂，呢一個咧實在係乜你製造社會主義咁話真係，喂，揾多啲人做嘢有工做咧，呢個唔係製造社會主義呢個世界唔係話淨係做財經做呢啲咧先可以話係做一個資本主義嘅社會嘅。資本主義社會咧，即係我係好贊成但係咧都需要好多工業同埋咧基本嘅建設、基本嘅工商業咧嚟資助嘅，仲有係農業呢啲咁唔可以話喂，因為咧而家整多啲工人出嚟勞動工人咧就會變成加拿大就變咗呢個社會主義嘅國家，咁話真係我唔明白真係有啲香港人咧係點諗㗎但係喺呢一個嘅 Spring Statement 嗰度咧，就有一啲對移民政策嘅嘢咧，喺呢個新聞嗰度咧就冇講㗎。因為呢個 statement 咧實在成本書咁厚即係嗰啲新聞報導好 YouTuber 好即係淨係用咗 highlight 就算數咁對移民政策嚟講咧，有冇講到咧係有嘅，但係咧就好多人咧就淨係睇而家嘅財政嘅預算係點財赤有幾高，要借幾多錢無論香港 YouTuber 好或者即係媒體無論係mainline 嘅媒體或者都係淨係講呢啲，就冇講過對移民呢啲人數嘅政策有咩嘅關係咁係有嘅有幾樣嘢
呢個係講到2026，即係今年啦，到2028年咧，嗰個嘅移民政策咧係有大減特減㗎嚇，但係咧即係話就算香港啲 YouTuber 咧都唔講嘅。咁啊呢個 Permanent Resident Target Cut 本來咧2025年咧舊年咧就395000，咁而家咧個新嘅 target 咧就減到幾多咧？係38萬，咁話咧就話喂唔係減好多啫，咁唔係，即係正式數字唔係減好多，但係嗰個勢咧就已經係大減特減㗎啦。唔好唔記得咧，前幾年係過百萬嘅嚇，係 permanent resident 嘅嚇，即係又話50萬，又話成每年咁樣，而家咧就減到咧係即係38萬，呢個減得好緊要㗎嚇，係減到咧係2024年嗰個嘅層面，仲有咧呢個38萬咧係唔會升啊，一路會平到2028年咁。以前嗰啲 target 咧每年升啲，而家唔升就仲係減咗之後咧就唔升啊。咁呢個仲有啊 temporary foreign worker 啦。即係臨時居民咧就 cap 啦，係 cap 到幾多咧？就係23萬嚇。咁啊，以前咧你計埋咩學生啊，計埋工作啊嗰啲咧，就真係50萬、100萬嘅。而家咧就1/4到啊。咁啊嗱，最緊要咧就呢一個咧就係仲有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啊，呢個唔單止話係 cut 啊，根本係 slash 啊，係腰斬噶嚇。咁就2026年咧，即係今年咧。嗰個嘅 study permit 即係學生嘅permit 咧，就係而家係減到155000，咁呢一個咧就好緊要㗎嚇。咁啊呢一個咧係2025年即係舊年嘅1半，哇！即係呢個係減到唔清唔楚啦嚇。咁呢一個對好多嘅大學專上學院嘅影響咧係甚大嘅嚇。如果淨係睇下我呢個省咧 Cape Breton CBU Cape Breton University 咧，因為呢啲咁嘅 cap 咧，咁嘅配額係減大半嘅話咧。好多大學咧，Cape Breton University 咁樣咧，就要裁員減科減呢個減嗰個，減到係好緊要嘅。咁我都知道 Acadia 嗰 University 咧，已經咧係減咗乜嘢嘢咧？哇！佢嗰個 International Student Office 咧就減晒，即係冇啦咁樣，哇！咁呢一個好緊要，咁就係呢個省啫。咁你譬如係安大略省BC 省其他啲Manitoba 省Alberta 省，一定係減到你唔清唔楚嘅。咁你減呢啲咧，就大學咧就要裁員，咁你咩 International Office 乜嘢 Student Services 嗰啲咧就唔掂噶啦嚇，咁呢個好緊要嚇。仲有啦 Permanent Residence 而家你話係即係唔係臨時居民喂，我可以做到永居啦，我可以申請啦。哇！如果你而家申請咧，嗰啲嘅費用咧就會大增㗎啦。咁喺4月30號，即係今日開始啦。呢啲咁嘅費用咧，要申請永居嘅費用咧就大增啊嚇。咁仲有咧有好多 settlement service。即係話好多省裏邊或者呢個城市裏邊係幫助呢啲移民嘅機構咧，嗰一啲嘅經費咧就
大斬啊！咁呢一個就好緊要㗎嚇，咁啊即係話咧，你就算做到移民都好啦，幫你啊嗰啲咁嘅服務咧就會減啦嚇。咁仲有咁啊呢啲真係衰嘢啦。有冇啲好嘅嘢咧？有啊，咁咧就係嗰個嘅 rural employment flexibility 啊，即係話咧，如果係唔係喺城市，喺城市以外嘅郊鄉一啲嘅城鎮咧，如果係你係有移民去嘅嗰啲嘅僱主，即係譬如係做喺田務農務嘅工作咧，嗰一啲嘅工作嘅人員咧，咁就可以係增加，咁真係冇人喺農田裏邊做嘢，咁就真係要揾多啲人，咁嗰啲咧就增加㗎。咁呢啲係人工低㗎啦，嗰啲嘅 temporary foreign worker，咁但係嗰啲咧就會增加15%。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到2027年3月1號咧就會增加15%咁。咁仲有咧呢一個即係呢一個係即係頭先講嗰啲咧，係即係做農務嗰啲咧，咁當然係有好處啦。Super Visa 即係話咧嗰啲唔係永久居民，但係即係譬如話，喂，你係你即係嗰啲嘅祖父祖母上嚟湊孫，但係佢永遠唔可以做到永久居民嘅嗰一啲咧，嗰啲 Super Visa 咧就會俾多啲俾啲祖父祖母嚟湊孫咁呢一個咧，一來佢哋就嚟呢度生活，嚟呢度使錢佢哋嘅醫藥咧你哋自己搞掂即係政府唔包，咁呢一啲咧就冇得講啦嚇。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Lost Canadian Citizenship 2026呢一條 bill， 即係簡稱嘅叫 C3 咁呢條 bill 咧，因為咧有大家即係如果喺香港都知道啦，有好多嘅父母咧就入咗加拿大籍，但係咧就即係回流又好，回歸又好啦咁就翻咗去祖家無論香港好、黎巴嫩好、邊度都好，就翻去攞咗加拿大嘅國籍之後咧，就翻去祖家乜嘢都好啦咁就住，咁咧就生咗啲細路仔，咁嗰啲細路仔咧佢哋點樣要 claim 翻個 citizenship 咧？因為佢哋唔係喺加拿大出世，咁就有115000個咧，就俾佢哋咧就可以 reclaim 呢個 citizenship，因為佢哋爸爸媽媽係加拿大人，雖然佢哋咧就唔係喺加拿大出世咁。但係咧，佢哋咧就一定要有一個叫做 substantial connection test，咁要佢哋咧係同加拿大係有關係嘅，唔係話淨係喂佢爸爸媽媽係加拿大人啦，喂我係加拿大人，唔係咁。譬如佢哋要喺加拿大住過，佢哋要有一啲咁嘅程序咁呢一個咧就亦都係即係應該嘅你唔可以即係成世都未喺加拿大住過，或者係即係淨係嚟過下幾個聖誕節暑假咁就話喂我係加拿大人啊，咁因為我爸爸媽媽係咁，但係咧英文都講唔掂嘅咁即係呢一個咧可以話恰嗰陣時整落，咁而家啲人就鬧啦喂佢哋係因為爸爸係加拿大人，媽媽係加拿大人，佢哋唔係咁咪鬼叫你哋嗰啲父母係走咗人，一路都冇翻過嚟咩？係咪？咁呢一個咧，即係好難講啦。咁但係而家咧都就俾下佢哋，咁但係咧要係查清嗰個佢哋嘅底咁仲有咧係如果係有人咧要申請永居嘅話咧，喺2026、2027年嘅時候咧，係佢哋咧係有一啲叫做
in Canada experience， 咁即係話咧，如果佢哋喺加拿大已經係有佢哋嘅生活嘅經驗嘅話咧，佢哋申請做永居咧就會快少少咁啦，理論上啦。仲有一樣嘢咧，哇！咁我頭先講咁多都係話減移民啊，除咗係做農務嗰啲，但係咧即係我諗而家呢一個嘅自由黨嘅政府咧，真係好安撫呢一啲講法文嘅嚟呢度打算做移民嘅。因為點解咧 ？French speaking 講法文嘅 permanent residents 咧係outside Quebec 咧就增加9%喺2026年，咁今年咧即係總之咧，如果你嘅係講法語嘅咧，你嘅配額咧做移民嘅配額咧係多9%，咁哇真係即係係咪好多香港人可以 qualify 香港人講法語嘅咧？咁我唔知呢一個咧，我諗就唔會益到香港人幾多噶啦仲有一樣嘢咧，asylum 即係話喂，我要揾政治庇護我以前住嗰個國家咧係迫害我咁嗰啲咧，咁喺2026年3月開始咧，呢啲要求政治庇護嘅人咧就嘅申請咧就會麻煩好多啦所以咧就即係唔係咁容易話可以申請呢個政治庇護啦咁仲有因為我喺上幾個片都講過啦，呢度而家真係好需要呢啲 skills trades， 即係技工技術人員嘅咁喺呢一個嘅 update 呢一個春季嘅 Spring Statement update 咧，就有一個叫做Team Canada Strong Initiative。咁呢一個 initiative 唔係話淨係抌錢落去嘅，喂，你抌錢訓練一啲人都要3、5、7年啦。咁而家咧就用呢個 Team Canada Strong 啦，就話喂刮人呢一個咧要挖角喺其他嘅國家裏邊咧要睇下有8萬到10萬嘅 new skill trade workers， 到2030年咧要揾多8萬至到10萬個呢啲勞動嘅技工嚟加拿大做permanent residence 做國民咁樣，咁仲有咧就佢哋會有 apprenticeship 有 grant 咁樣咁呢一個咧即係亦都可以講到我前幾個片所講嘅，而家注重嘅咧喺加拿大注重要入嚟嘅新移民咧，就唔係淨係話喂我有啲乜嘢 degree， 我讀大學我有大學乜嘢 degree， 我係財經巨子，我係 accountant， 我係乜嘢就唔係呢一啲係真係好落手落腳做嘢嗰一啲嘅 skill trades worker， 咁所以咧嗰個嘅嗰個嘅方向嚟加拿大做永久居民做移民嘅方向咧，從前幾年咧完全咧係唔同啦唔係話你淨係有錢就得，唔係話淨係喂我有個大學學位就得真係要可以做到嘢嘅，有技能嘅有一門手技嘅嗰一班咁如果係香港嘅移民嚟講咧，想申請咧，而家唔係唔可以嘅，咩 Stream A、Stream B 而家過咗啦但係唔係唔可以嘅，但係真係要喺嘅技能方面咧係要諗下啦